大家好，今日要帶嚟一個故事。首先呢，就介紹一個麵包。第二樣就係呢個就係15蚊，咁呢個咧就係28蚊，呢個係就係8蚊，唔係好貴啊。仲有呢個嘅，呢個俾我畫花咗，呢個你哋可以唔買嘅。仲有呢個嘅麵包超人，呢個咧就係35蚊啦。唔係，呢個可以係5蚊，你想俾貴啲都得嘅，唔可以免費嘅，唔係好貴咯。呢度呢條嘢，喂！投訴啊！跟住咧，呢個條嘢啦，呢個有啲爛咗嘅。呢個就係1蚊。跟住到呢個燈咧。有啲故事咯，呢個咧就係3蚊，呢個咧就係白瓜包，呢個就係呢個嘅白瓜包咧，就係呢個8蚊啦。仲有呢對拖鞋，呢個唔係好貴，但係呢度有缺嘅。呢個就係10蚊。呢個賓咧都有啲故事嘅。呢個18蚊啦。仲有呢個豆腐。呢個非常之故事嘅，對我嚟講。呢個128蚊啦。呀，好故事，好中意呢嚿嘢。本身買咧就係28蚊咧，但係我而家加貴咗，就係128蚊。因為呢個非常之 good 咯，對我嚟講。